Hello 校長，各位老師，各位師兄師弟，我係呢個95年 Form 7畢業嘅超人。我而家喺邊度呢？我而家就喺呢個摩洛哥嘅撒哈拉沙漠參加一個命名為Marathon des Sables 嘅超級馬拉松。呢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分呢個6個 stage 全程就挑戰270公里嘅。咁呢個賽事另外其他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self-sufficient，即係話要自己好似我咁孭住你嘅生活嘅必需品，你嘅食物，而去到參加呢個比賽嘅。咁大會只係提供每日5 L 嘅水，同埋呢個帳幕俾7個人一齊瞓嘅，同你聽未啊？真係非常之有挑戰性。咁而家我就大約行咗12個鐘頭，行咗大約而家66公里到啦。咁今日係第4個 stage。其實第1、2、3個 stage 我已經行咗105公里。今日第4個 stage 叫做 Long Day，就係行100公里嘅。因為今年40週年，我100公里賽事之後咁就會休息1日啦。咁之後就有第5個 stage，即係呢個全馬同埋半馬嘅距離啊。咁跟住就完成咗整段嘅賽事啦。真係好難啊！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下我。咁點樣支持呢？就係唱首效果。大家最中意做嘅就係唱首效果。我相信大家都識唱，我哋一齊唱，好唔好？Let's sing with you, be patient. A song of beauty done. A song of haste, haste, of forest, for and one, of many glorious years and song. A song to someone, song to song. They have a lamp in the room of fame. The boys of St. Francis Xavier. 我謹代表學校為我哋大家三呼呼，咁我呢段賽事嘅片我就會擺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嘅。呢度就係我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而我個 YouTube channel 嘅收益就全部都會捐贈去呢個政府嘅認可嘅慈善機構啦，同 NGO 嘅。咁我哋身為祭記教出嚟嘅，梗係要貢獻社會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 CLSS 咁我哋終點見，好，加油，頂埋落去！唔知我唔需要我係第一個喺呢個撒哈拉沙漠唱校歌嘅人，我只係希望我唔係